大家好啊！今集咧我哋繼續喺長沙噶，咁啊想俾大家睇下咧，我入住嘅呢間酒店啊相當之特別，好有呢個民族風啊不過呢樣都唔夠特別啊，佢更特別嘅咧係上面有機場嘅喎。今次帶大家嚟睇嘅呢間酒店咧就叫做萬嘉麗國際酒店啊。咁啊，佢就係位於萬嘉麗國際廣場上面啊。呢個就係個酒店房啦，咁都比較古色古香一啲啦即係因為都有翻咁上下歷史噶啦。呢間酒店呢個地理位置咧相當之方便嘅，咁啊有兩條嘅地鐵線都可以嚟到嘅，一條就係2號線啦，另一條就係5號線嘅，咁啊所以佢坐擁一個黃金位置啦，就雙線地鐵口都能到嘅。我都係第一次見到酒店咧會準備埋文具俾我用啊所以咧，佢係適合商務啦、旅遊啦，一家大細嚟都 OK 嘅。呢間酒店咧，佢嘅裝修風格咧都相當之有中國嘅傳統味道啊！佢喺成間酒店咧放咗非常多嘅傳統中國文化嘅一啲嘅畫像啦，又或者咧轉頭帶大家上去頭先我講嘅機場嗰度咧，你就會發現咧係有更多嘅中國傳統故事咧，慢慢欣賞嘅喎。咁酒店入邊咧，基本設施佢都應有盡有嘅，有貴賓室啦、健身室啦。咁如果肚餓嘅時候，亦都咧有間自助嘅火鍋烤肉餐廳嘅。咁就頭先講到啦，成間酒店咧都係充滿住呢個中國古代色彩嘅擺設嘅。嗱，呢個咧就係個大堂嚟㗎啦，酒店大堂。咁咧就係成幅一個民族畫擺晒喺度。咁成間酒店咧就係四四方方嘅，中間咧感覺好似有座廟喺度咁樣嘅咁具體係咪一座廟我就唔清楚啦。嗱，你會見到咧呢個天台啊，就係我準備要帶大家嚟睇啦，轉頭非常之特別嘅。咁呢度咧係一間中餐廳嚟嘅，想食啲湖南菜啦都可以喺度食啦。好啦，咁我哋馬上帶大家咧見識下酒店最上層居然係有個機場啊！咁大家唔好以為咧可以停到係嗰啲波音飛機啊，或者 Airbus 啊，就唔係嗰啲，係一個超大嘅直升機場嚟嘅。咁頭先咧，我哋一上到嚟咧，已經聽到咧有把聲啊！咁啊，把聲係講啲咩呢？佢就話遠道而嚟嘅朋友，遇見係一種緣分，短短嘅幾分鐘呢，就會帶嚟俾大家好運咁話喎。咁啊，雖然聽落呢有少少詭異嘅，但係呢，我哋都接受佢呢個祝福啦嚇。咁就嚟到呢個酒店呢，希望藉住佢哋呢度各種嘅傳統中國嘅神像啦，可以保佑到大家嘅一個平安、幸福、健康啊！咁頭先已經見到有唐三藏啦又有呢個玉皇大帝嘅像咧，就豎立咗喺度。所以咧，佢係四個角都放咗一個好大嘅像喺度啦咁每一個都有佢嘅故事嘅。嗱，上到嚟呢度咧，因為夠晒空曠啊，咁咧你成個萬嘉麗廣場嘅東南西北咧，你都可以望得好清楚嘅。咁啊，頭先提到啦，呢度係一個機場啊嘛，咁係咩機場咧？就係一個直升機場嚟嘅。大家見到一個大大嘅 H， 就係個 helicopter。咁啊，根據呢個酒店官方網站所描述啦呢一個嘅停機坪啊，大家估下可以容納到幾多架直升機？咁我就開估啦，就係足足咧可以容納到咧118架嘅直升機㗎咁呢邊咧就放咗咧，好似以前咧即係古時打仗嘅時候嗰啲銅鐘啊咁啊真係好少見㗎呢啲銅鐘。咁就敲落去咧都係鏗鏘有聲啊，可以話係俾大家感受下。
佢都好似一個樂器咁嚇，嗰個低音到高音咧就順序排列好嘅。嗱，嚟到呢邊另一個角落，我諗呢個大家唔使我講都估到係咩啊嘛？就係女媧補天啊！哈哈哈。咁咧呢邊仲有一個羅間嘅，咁呢個羅間咧係可以做咩咧？就入錢或者係掃描佢嗰個二維碼咧，咁你肯俾錢咧，佢就可以即時同你算一啲時辰八字咁樣嘅少少算命功能啦嚇。咁我見佢中間有個手印喎，我又好奇睇下係咪拍咗落去咧會打開一個神秘之門嘅咧？結果冇嘅。嗱，呢個單車又點玩法咧？佢咧就係好似又係要你掃一掃個二維碼，咁啊收咗個費用咧，咁你就可以踩個單車，咁啊嗰個孔雀嗰度咧有啲燈咧就會亮燈嘅。咁呢個係一個望遠鏡啦嚇，咁可以有時間喺度飽覽下成個長沙嘅景色啦嚇。咁就其實呢間酒店咧總共有幾多間房咧？就有926間嘅嚇。咁啊費用方面咧嚇，大概嗰啲房費咧300-400蚊一晚啦。咁酒店又黐實萬嘉麗嘅商場嘅。咁商場嗰度就即係你話有冇茶顏悅色咁啊，梗係又有啦。咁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嘢食啦。咁所以都生活都幾便利嘅喺呢個位置。咁呢度見到嫦娥奔月啊嚇，另外仲有頭先見到如來佛祖像添啦嚇。整體感覺良好嘅，上嚟唞唞氣唔錯噶。咁啊落返嚟酒店啦，就仲有啲咩睇咧嚇？有4大美女啊，古代嘅4大美人，大家又知唔知係邊個咧？咁啊包括好出名嘅西施啦、楊玉環啦，亦即係楊貴妃啦。咁啊仲有貂蟬啦，同埋最後一位係邊個咧？就係呢個嘅王昭君嘅。所以咧呢間酒店咧真係結合咗幾大特色啊！民族風、古代神話，仲有非常之大嘅一個停機坪啊！咁咪即係覺得悶嘅時候，咪上嚟唞唞氣咯，吸下啲新鮮空氣都相當之唔錯啊！好啦，今集內容我諗先分享到呢度啦，多謝你嘅收睇。